今日要介紹套電影，被譽為人生必睇電影之一。咩咁厲害啊？就係 About Time， 粵語名叫做回到最愛的一天。呢套係一套英國搞笑嘅愛情笑片，真係好治癒，同埋好有呢個人生哲理，亦都正能量滿滿。如果覺得唔開心啊或者憂鬱啊，睇完呢套片就唔使睇心理醫生啦。男主角咧就係 Domhnall Gleeson， 喺之前一套電影咧我介紹過，佢亦都係做男主角嘅。你哋猜猜係邊套？好，解開謎底啦，就係 Ex Machina， 就係機械姬啦。仲有呢個老戲骨 Bill Nighy 輔助佢嘅。咁呢套戲咧就講呢個 Domhnall Gleeson 嘅男主角嘅一生嘅。咁當然就唔係咁簡單啦。當佢21歲嘅時候，佢就發現到佢有一個特異功能，佢係可以回到過去嘅。但係呢個功能係有限制嘅，就係當佢當代嘅時候，佢未回到過去嘅之前咧，就唔可以有一啲新生命嘅誕生。當一個新生命誕生嘅時候，好似譬如今日啦，咁佢最多咧就將來之後咧，只係回到今日嘅啫，就唔可以再回到再之前嘅時候噶啦。故事咧就講男主角咧就啱啱識到女朋友，當然就好 happy 啦，覺得，但係咧就發現咧佢嘅朋友咧就有啲麻煩，佢個工作咧就出咗啲事，咁佢為咗幫個朋友咧就用佢嘅特異功能回到過去，諗住咧就幫個朋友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咁佢成功回到過去啊，亦都解決咗呢個問題。可惜當佢回到翻嚟嘅時候咧，就發現錯過咗認識佢嘅女朋友同埋佢將來個老婆，所以咧就好大鑊啦。咁點做啊？咁咪焗住又要再回到過去咯。所以佢發現咧，人生咧就冇可能係圓滿嘅。當佢回到過去，諗住想改變啲錯誤之後咧，一定會有啲事情會改變。所以咧就要做取捨嘅，因為唔知會係改變到咩事情。之後男主角咧只係用呢個功能咧，就回到過去做啲小事情氹佢女朋友開心嘅啫。即係譬如佢知道個女朋友想要啲乜嘢啊，跟住到咗生日嘅時候就埋怨佢冇買到啊，咁佢就會回到過去，跟住咧就俾個驚喜買咗佢想要嘅嘢咯。呢套片係關於親情同愛情嘅電影，亦都有啲好多搞笑嘅鏡頭，但係感人場面亦都唔少。好似主角同佢個老豆 Bill Nighy 咧嗰幾場戲咧，睇到我咧真係流咗不少英雄淚，用咗差唔多半包紙巾咁多嘅。好電影不單止帶俾你歡樂，亦都可以俾你好多思考嘅空間同 idea 嘅。呢套就係咁嘅類型嘅電影啦。個主旨就係希望即係每個人盡量珍惜每一天。裡面嘅主角老豆咧就教佢個仔咧就盡量每一天活2次，好好品味每一天嘅細節同享受。因為人不管只係生存一次嘅啫。咁主角嘅老豆咧，亦都有呢個回到過去嘅功能嘅。其實咧，佢哋嘅家族咧，全部男丁咧都有呢個特異功能嘅。後來俾主角悟到一個更大嘅道理，就係將每一天活到好似最後一天，咁樣咧就會好好珍惜每一日會發生嘅嘢啦。同埋咧，佢亦都學識盡量接受啲不完美嘅事情。所以咧，佢都好少再用佢嘅回到過去嘅功能啦。接受一日唔完美嘅一天，翻為呢啲先係最好嘅回憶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套電影真係要必睇啊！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啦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咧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咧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